今年34岁嘅李思韵，依家改名叫李思华。上年8月就好大方咁公开承认同才俊男友嘅恋情，恨家恨到出晒面咁啊！呢日佢咁 Q 仔嚟港城出现，咦？拍拖都未够一年，呢几样嘢加埋晒一齐，真系好易令人联想到有咗噶噃，有咗就有咗啦。不过似系有咗肚腩多啲咯。话晒30几岁唔 keep 真系好易有噶，但始终就快踏入高龄产妇嘅岁数，点到李思韵唔急啊？如果稳定啦，就快啲箍实男友，唔好放手啦。